好啦，咁啊睇睇呢個同學啦，咁都即係設計得畫都差唔多噶啦。咁不過咧有啲問題出現咗。咁首先咧，譬如呢度咧就少一條線，咁啊你用翻兩點啊嚇，按翻兩點去畫翻 OK， 咁啊畫好啲啊，要線尾呢點去到呢點啊 OK， 咁啊就畫好啦。咁然之後應該照理論呢，就係左手邊同右手邊都係冇咗嘅。咁啊，可能佢刪除咗個是唔覺意係啦，就刪除咗條線之後，佢唔知道原來呢度係冇咗條線嘅。咁啊，用翻個反射對稱呢，就做到噶啦。咁啊，做多次俾你睇，揀一次或者再唔係呢，就畫翻佢咯嚇。不過我頭先發現呢。我畫線有機會就唔係對點啊，咁橫掂畫咗呢，我哋就用鏡射即係反射去做翻。咁啊，然之後呢，我哋揾翻呢，其實呢條線已經係你自己睇下呢條線其實係中間嗰條線嚟嘅，跟住就揾頭嗰兩條線保留翻，就見到呢個畫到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都係呢個啦，係啦呢個啦。咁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係自己嗱。如果你要自畫呢，要 zoom 埋去畫準啲。係啦，即係要放大佢嗰幅圖嚟畫咗佢 ，OK， 咁啊拉後，再呢邊係有咯，原來 OK 呢邊係有嘅，得好啦，咁呢就到呢度啦，咁我變到啦，留意下呢，嗱呢啲呢，呢個圓形呢太過貼邊啊，咁呢就會同埋都細個噶，咁佢點樣細法呢？咁啊量度個 size 啊。係個半徑得一嘅咋，即係話呢，佢得2mm 個圓形嚟嘅直徑，咁就好細個。咁啊，揀顏色都比較難啊，同埋黐都比較細粒啊，即係 cut 咗出嚟之後，可能跌咗落去嗰個機器嗰個槽度都揾唔到。咁我就唔會呢啲細圓，我唔會做顏色俾佢噶啦。咁你用翻會唔會譬如食成？空咗佢，全部都空咗佢，咁你到時呢，揀喺幅設計圖嗰度揀翻俾我，咁就睇下我知道究竟係用中間隻色啊，中間層嗰隻顏色啊，定係直情空咗佢有個窿咁樣見到。咁其餘即係呢兩個都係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其餘呢都得嘅，應該我睇下。呢個夠唔夠先嗱？呢個1.41就係個半徑，即係都係大2點幾，都未必係嘅。咁你如果全部都空咗佢呢，又冇乜特別嘅。咁啊就係有啲係用翻中間層顏色啦，有啲係空咗佢啦。咁到時係喺分設計圖度話翻俾我知啦。咁呢個呢就可以揀顏色啦，應該嗱2.24即係大約4mm 到呢個圓形。都係咯，其實都細嘅，咁但係都可以啦。咁都冇乜特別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到呢條線啦，咁啊好啦，呢條線就冇問題嘅，呢啲都 OK 嘅，冇問題噶啦。咁啊就係有冇重疊線咁樣啊？咁呢啲我唔會特別幫你睇啦，今次嚇，因為如果我過落部機度，我就會知道噶啦。咁啊，到時再俾評下啦。好啦，到呢邊啦。咁呢邊呢，就呢條線有啲問題啦，係啦嗱，佢就唔夠長嘅，佢好奇怪㗎，要分咗其實兩段嘅，我就係其實要想分兩段，不過唔係咁樣分兩段咯，我哋想係呢度一段，呢度一段，咁我點解呢？嗱，你睇睇啦，我如果譬如我揀下邊嗰個，我揀到呢度，咁咪淨係揀嗱，即係如果我唔揀落去啦嚇。咁啊，即係譬如我揀多個啦，咁我淨係要下邊呢邊，咁呢條線上面嗰條線咪多咗出嚟咯？呢橛又係咯。咁啊，首先睇下打橫先啦。睇打橫嗰陣時咧，就即係兩橛。咁我有個最快嘅方法係啦，咁啊將呢一點淺藍色嘅點用滑鼠嘅左鍵撳實佢，跟住咪拉出嚟之後咧，佢你唔好就放手下拉出嚟。係啦，拉出嚟，唔好揀呢個嚇，就揀呢度拉出嚟，放一放手，然之後唔好再撳啦嚇，跟住拉到嚟呢度，橫掂冇有兩條線嚇，咁就 OK 啦。
咁我哋就首先解決咗呢個問題先咯，係嘛？見唔見啊？咪唔好揀到呢邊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個就係呢邊咯，係啦，呢邊咯。嗱，呢邊咧就佢其實分咗噶啦，但係又係啦，得有一條多咗喺度。咁點咧？好簡單嘅，其實唔夠長咧。嗱，仲有一樣嘢，佢有重疊線添啊。係啦，咁呢條重疊線呢個位唔要咯。咁但係你唔要之後，佢有冇黐埋咧？因為二係黐埋咗個 OK 喎。咁反而呢度咧，原來亦多一條重疊線啫。咁樣好啦，咁啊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左手邊同右手邊都係啦。去到呢個位置啦，頭先咪講過咯。係啦，我哋揀呢條下邊嗰部分嗰時，呢一橛咪多咗出嚟啊。咁好啦，咁即係同樣道理啦。咁啊，我哋要將佢分成為呢條垂直線咧，分成為兩部分。係啦，方便我哋去揀選每部分出嚟嘅圖案，去出佢個唔同嘅顏色。咁啊好啦，咁點咧就修剪咯，揀個限制物，然之後揀翻要嗰部分。我用呢部分啦，同埋呢部分啊，修剪咗啦。OK，咁修剪咗之後，嗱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樣就呢度咪揀咗咯，係咪？咁但係好呢度冇上邊冇咗條線，咁點啊？畫翻佢咯，用翻直線啊嘛，佢係逆線嚟㗎。咁所以用翻直線，咁啊兩點畫翻佢 ，OK， 一定要準噶，咁啊就 zoom 埋去咯，準係啦，就畫好，搞掂，咁咧就大致上咧就冇問題噶啦，咁啊就畫好噶啦，應該係啦，咁啊冇問題啦。OK，咁如果冇問題咧，就儲存去加嚟俾我就得啦。